港車北上嘅朋友，對於珠海、中山呢幾個城市係咪開始有啲唔滿足呢？究竟只係得一個慢充 adapter 嘅阿恒可以帶部車去到幾遠呢？可唔可能去到廣東省嘅邊地，仲要係海拔超過1900米高嘅一腳跨兩省嘅廣東第一峰呢？嗱，呢一集除咗睇下去到幾遠，仲會教大家兩個方法，點樣可以將佔用嘅車移走啊！第二個方法，直接秒殺嗰啲唔文明嘅車輛啊！我哋去片。阿恒遊車河係一個生活頻道，作為一個曾經嘅輔導員，而家係小食店老闆，喜歡交遊、探討生活心理小知識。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嗱，如果覺得頻道有用，又或者純粹想鼓勵創作者嘅話，歡迎俾個 like 同埋留言指教，最好就係 follow 埋我啦。99% 電，我哋而家喺元朗，啱啱出發，9點24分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行程啊，又係港車北上系列啦。我哋今次咧會利用3日2夜，目的地咧就係清遠第一峰。我咧就得慢充嘅 adapter 嘅啫，咁所以今次咧就同標題講嘅一樣啦，我哋用慢充嚟到嘅去挑戰第一峰嘅。好，咁就有興趣嘅話咧，請俾個 like 我啦。咁然之後咧就繼續收睇啦。而家咧我哋喺元朗出發，好，時間11點05分，啱啱經過港珠澳大橋，我哋而家準備喺珠海口岸呢邊過關啦。而家咧嘅電量係79%，咁即係我哋由元朗出發咧過到嚟，大約用咗19% 電啦，咁係健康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喺關口就準備出發㗎啦。去邊度先呢？咁我首先咧就要去途虎道咧換胎嘅。咁上個禮拜咧就訂咗4條胎，咁就今日咧就北上嘅時候咧就順便就換埋胎啦，去珠海嗰度。好啦，胎就幾日前就到咗㗎啦。咁啊，呢2條，另外仲有2條唔知擺咗喺邊咧。咁然之後，剛剛就都泊低咗架車，準備換胎啦。就喺呢度啊！好啦，開一開閃光燈俾大家睇下，就會見得到啊！見到啊，直情係爛咗啦，已經。OK， 好彩今次翻嚟得閒過嚟換埋胎，咁先發現原來都有啲嚴重咯。其實我上次就翻咗 Tesla 度。原廠 check 一次，上面換大細風格嘅，咁但係咧就冇講過有事喎，反而咧而家咧佢哋就 check 到出嚟咧，就有啲膠咧已經係爛晒。嗱，而家大家左手邊見到嘅咧就係啱啱途虎嗰度啦，咁我哋終於走啦，而家係4點幾啦，咁一整由4點幾一路整咧都整咗接近4個鐘嘅時間啦，咁因為唔單止換胎。咁而且咧就要換咗2個前臂嘅總成，咁之後就再要度尺啦，咁啊，所以都搞咗一大輪嘅。記錄一下，而家53%啊，一直都喺珠海嗰度，咁就第一次叉電喺 Tesla 嘅 Supercharge 度叉。呢個係喺珠海入邊 Tesla 自己嘅 Supercharge 嘅有3個嘅喺環宇城嗰度。咁資料我放喺info嗰度啦，咁啊等大家可以用咯。我哋離開珠海環宇城啦，咁就充咗電99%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就導航去規劃下啲路線啦。如果我直接去清遠嘅英靈神古殿嗰度嘅話咧，咁其實咧係480幾公里，我冇記錯嘅話，咁啊遠遠超過咗我而家呢架車。就算100% 插滿咗喺理想嘅狀態下咧，都係得420幾公里嘅啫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決定咧就先揸咗180幾公里，200公里左右度咧，就去廣州白雲嗰邊。咁就嗰邊咧都顯示咧係有南方電力嘅快充嘅。咁我就喺嗰度咧就充咗1次先。咁估計咧其實咧過到廣州咧剩翻50%或者55%度嘅。咁再充滿咗之後咧，我先再去到清遠嗰度。好啦，揸咗大約唔夠2個鐘，接近2個鐘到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就踩咗接近200公里嘅路啦，即係1個鐘100公里到啦。
咁就到咗廣州嘅邊皮位置，即係話同清遠接壤嘅交界嘅花都呢個地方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即將會去到花都。南方電力入邊咧，佢顯示係唯一一個咧係歐標快充嘅一個充電站，有一支樁係可以充電嘅。咁就希望一切順利。咁嗰支樁就有3樣可能啦。第一就係根本就冇㗎啦，咁就大件事啦。第二咧就係佢有，不過壞咗。咁第三個可能咧就係佢有冇壞，不過嗰個地方咧就俾人佔據咗。咁咧都係出事㗎啦，咁所以就而家就睇一睇啦。我哋咧幾乎就到達咗呢個充電位置啦。哇！突然間續真添。好，咁行過去先。咁咧我揀呢一個咧就係因為佢最接近清遠啦，呢個充電樁。咁第二隻咧呢個泊位係唔使錢嘅。我而家揾一揾嗰支充電樁喺邊先。而家係8:02，咁就揾到歐標槍啦。咁就係前邊呢兩個。咁好消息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壞消息就係有2架車喺度泊咗喺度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唔知要等幾耐啊？我睇一睇把歐標槍。OK， 咁大家喺呢個熒幕度都會見到㗎啦。總共有2支歐標喺度嘅。咁但係咧2架車咧都冇擺到電話喺度，咁唯有就喺度等3分鐘又等，30分鐘又要等。咁就其實有啲方法可以嘗試下叫2架車主攞車嘅。咁第一個咁當然就係佢有電話，你就可以打俾佢啦。咁而家好不幸咧，2架車咧都冇電話啊嘛。咁第二個方法咧，而家大家睇到喺熒幕上面咧，你可以用交警12123呢一個網入邊咧有一個一鍵攞車嘅。咁其實咧都可以登入翻佢嗰個車牌啦咁樣啦。咁咧其實 APP 咧都會提醒佢咧幫手攞車嘅，即係移開架車啦。咁都冇反應喎，因為已經10分鐘個車主都冇翻嚟啦。咁到最後咧我就報警啦，122啦，交通事故122。咁然後咧就將件事情話俾佢聽，就話有車佔用咗呢個即係充電器。咁啦，咁就而家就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，就叫對方翻嚟。咁啊，我就將2架車嘅車牌咧都講咗俾佢聽。咁咧就對方咧就話佢會聯絡翻地方嘅交警，咁然後再聯絡車主睇下個情況係點樣㗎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次報咗警122之後咧係有反應啦。大家唔好以為好大件事啊，因為呢個都係好尋常嘅叫人攞車嘅方法嚟嘅啫。好，咁啊，睇一睇係咪真係咯喎？好啦，終於事情大約喺40分鐘之後解決咗，咁就警察就順利叫咗車主翻嚟移開咗架車啦。咁啊，雖然係麻煩，不過咧，因為呢件事咧都俾到大家有個心裏有個預算啦。即係其實咧，就算歐標真係咁啱咁唔好彩俾人哋阻咗都好咧，至少大家都係有辦法咧去解決嘅。總結啱啱嘅情況俾大家了解下啦。咁其實點解我選擇喺花都呢一度充電呢？咁其實因為花都係最接近清遠㗎啦。如果我喺體育東啊，喺呢個琶洲啊呢啲咁樣嘅廣州嘅城區入邊度充電呢，當然有多啲快充嘅充電樁嘅。咁但係呢就太遙遠啦。你知唔知道喺體育東嗰度過嚟花都行 highway 都好，都需要成超過1個鐘以上先過到嚟花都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算喺體育東充完都好咧，過到嚟咧，我本身咧其實已經花咗20% 電嘅啦。咁我何不我就直接係過嚟咧，咁就過到嚟呢度咧先充電，咁就會比較理想啲啦。咁第二，咁啱啱就講到過到嚟之後咧，咁原來個充電位俾人哋佔用咗喎。咁當然我啱啱咧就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揾有冇電話啦，冇個電話就喺度等下佢啦，睇下佢會唔會咁啱得咁巧就翻嚟啦。咁等咗15分鐘，話唔對路喎咁樣啦。咁於是咧就打電話開始揾辦法咧，就叫佢哋過嚟攞移車啦。咁其中一個移車嘅方法咧就係用 APP 啦、Apps 啦。咁啊，交警12123有一個一鍵攞車嘅，咁其實咧係可以幫到手嘅。咁如果嗰啲斯文嘅無賴咧，其實咧你係好難叫到佢攞車走嘅。咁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咧，就到最後咧就要打122咧嚟到佢去揾交警察咧過嚟幫手啦。咁咧你唔需要擔心啊。譬如我啱啱打電話，佢哋係好理解乜嘢事，咁而且咧就即刻咧會幫手，就安排當區嘅警察咧、當值嘅警察咧嚟到幫我哋手處理個問題㗎啦。咁所以咧其實都係方便嘅。
好啦，電就充完啦，就決定唔喺清遠嗰度咧就充另外一次電啦，直接上山。好，最後300米度就到啦。喺最後呢段路咧有街燈喎，大家咧，我而家其實遠處咧已經望到嗰個上面星星嘅山頭，咁當然我估而家 camera 係望唔到嘅。咁啊，哇，好高啊！聽日朝頭早要爬咁高嘅山上去。好，到達停車場啦，開估有冇車呢？一架車都冇嘅今日。好啦，我哋泊喺邊個位好呢？兜一個圈望望先。嗱，聽日就喺依度山路度上去嘅。冇人啊，咁冇人就照泊呢度啦。好啦。落車望望先，哇！滿天都係星啊！你睇下個月亮幾靚。剛才喺花都充電嗰30分鐘咧，去咗附近度買少少嘢，買啲水餃啊、白菜之類啦。咁而家咧就 set 台、set 凳、set 煮食爐，準備沖水沖我第一杯嘅咖啡。唔知點解咧，嚟親 car camping 一定要飲一杯咖啡嘅喎。成個山頭得自己一個人嘅感覺，一啲孤獨恐怖感都冇，反而係一種樂趣啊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你睇先。哇緊啊！哎呀，早知我真係買肥牛過嚟啦，而家就覺得應該要有肥牛啊，定係得菜同埋呢個水餃好似有啲單薄咁樣。其實咧就冇乜必要咁辛苦嘅，下邊上嚟幾公里下邊上嚟嘅位置咧都有啲開到好晏嘅餐廳嘅，不過成副 campset 嘅嘢，哇正啊！成副 campset 嘅嘢都買咗翻嚟啦，咁啊有齊晒所有嘢，咁亦都知道過到嚟呢度停車場咧，應該都冇乜人嘅啦，咁啊不如就 car camp 下啦，幾廿歲人仲玩 car camp， 正啊！car camp 嘅靈魂所在就係要飲杯咖啡，無論你幾點，你都要飲杯咖啡。其實過嚟 car camping 咧好鬼忙啊，又要煮嘢食啦，又要 set 床啦，又要觀星啦。而家拍緊星雲啊，咁另外就再拍埋星軌，呢度真係正啊！全部冇人，咁又唔係黑得晒喎，咁所以我覺得好好咯。好啦，床鋪就整好啦。咁由於 Tesla 最新嗰個 firmware 咧，咁就我趕得切喺北上之前 update 到啦。咁所以翻到嚟之後咧，咁就順利可以睇 Netflix 同埋 YouTube 啦。咁又瞓唔着覺喎，咁於是咧就趌翻上嚟喺車頭嘅位置咧，就睇咗成個鐘頭，無聊睇東睇西。睇黃子華仍然係我最無聊嘅時候，一個 YouTube 選擇嚟㗎。嗱，我兩尾出㗎。順帶賣一賣廣告先，我喺馬來西亞嘅小食店而家如火如荼咁樣裝修緊。如果想知道馬來西亞小食店嗰個成個嘅開店嘅經過嘅話呢，你可以睇一睇呢段嘅頻道啊。就感覺好似好地道咁樣。佢哋嘅湯頭呢話係用咗好長嘅時間嚟熬製，我飲落去呢係清香嘅。搞下都超過咗凌晨3點啦，係時間收拾好之後，聽日就攻頂睇日出啦。其實咧，距離5點40分呢一個嘅日出時間咧，其實而家只係得2個幾鐘嘅啫。好啦，早唞啦，咁多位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上山啦，大家都見到晨光第一線咧，幾乎都出嚟啦。我要喺半個鐘左右到上山。估唔到喎，前嗰幾日咧，其實天氣就唔係太好。
咁斷估嗰陣時候都睇唔到日出嘅。咁咁啱咧，有啲兩日咧，天文台咧就話啲兩日咧就會天氣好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諗住今日咧應該會有人過嚟睇日出啦。點知冇咯，行咗5分鐘，不停上車。而家翻轉頭睇，其實又唔係好辛苦嘅啫。不過阿恒實在太耐冇做劇烈嘅運動啦，突然間要做咁重嘅大氧運動咧，真係有啲吃不消啊！成段嘅路程咧，如果照正常啦嚇，一般行20分鐘或者25分鐘咧，就會到達山頂㗎啦。繼續加油先！大家睇下個月亮都仲喺度啊，好靚啊！行咗超過一半路啦，喺遠處我見到有1架車上山，慢慢行緊上嚟。等陣先，我諗咧仲有10分鐘到啦。有2架車上嚟喎。好，繼續行，差唔多啦，應該係咪？即幾級樓梯，我哋到威靈古殿，有啲人喺度有露營帳幕。時間尚早，距離真正日出仲有半個鐘嘅都，仲有一段仔路。好，行埋去10幾級，好，幾乎到達啦。而家係5點31分，距離天文台公佈話今日係5點47分日出咧，仲有10零分鐘時間嘅。咁見到個晨光咧，其實咧陸陸續續咧就越嚟越光啦。咁原來下邊嘅山峰嘅輪廓咧，由黑麻麻乜都見唔到咧，到而家咧就慢慢陸續咧就呈現出嚟啦。咁咧呢邊咧北方呢邊咧嗰啲山峰咧係好多好密集嘅喎。咁然後睇一睇先，西邊咧個月亮咧都仲未落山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個月亮都仲喺度嘅，好特別啊！仲剩5分鐘嘅時間，而家更加清晰啦！啲山峰嘅輪廓，先苦後甜，能夠睇日出欣賞創造之美，其實就唔需要理由噶啦。不過啱啱好正遇着人生嘅低谷嘅我，由黑麻麻到睇見晨光到睇見日出，都希望我嘅生活一樣，一天都光晒啦！超出片啊！大家睇下我背後嘅山峰幾靚，不枉我由香港嗰度揸咗5-6個鐘頭車啦，咁然後趕頭趕命，琴晚12點幾就到達呢一個威靈古殿嘅停車場啦，咁然後又影星啊、car camping 啊，咁咧其實到琴日凌晨3點幾咧先正式瞓，然後今日咧就4點，我搞鬧鐘係4點40分咧就起身，5點鐘咧就正式咧就上山啦，辛苦咗少少啦，但係見到個日出啦，嗱而家鹹蛋黃都仲喺度，見到日出咧，咁其實咧都好開心，好開心。我諗我好多年冇睇過日出啦，咁今次咁完美嘅一個鹹蛋黃出嚟咧，我覺得好開心啊！咁如果大家都想嚟嘅話咧，我喺煙火度咧都會有一啲資料嘅。咁其實唔一定需要 car camping 噶，大約喺10公里以外到嘅地方咧，其實咧都有啲民宿噶啦，落翻山就有噶啦。咁再加埋咧，其實咧我今日咧其實咧就會住喺第一峰溫泉酒店嗰度嘅。咁因為咧
第二日即係聽日咧，我咧就會攻頂啦，咁啊去呢個嘅廣東第一峰啊800個灣，咁啊上到去1600米上面嘅地方嗰度。而今日咧就喺第一峰溫泉酒店度休息下啦，食下嘢啦，浸下溫泉啦咁樣啦，咁都係一個悠閒嘅時間嚟嘅。咁亦都因為今日係悠閒啊嘛，咁琴晚辛苦啲，咁其實咧亦都冇所謂啦咁樣。3日2夜咧，其實咧呢一個嘅日出咧，其實已經係佔咗我80%咧嘅目的嚟㗎啦。咁已經目的達到之後咧，後邊嗰2成咧，究竟去到幾遠咧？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咁啊，講翻啦，咁而家我架車咧，大約就仲有35% 電嘅。咁就如果我去到第一峰酒店咧，其實就60幾 60幾里嘅公里kilometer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足夠嘅。咁啊，因為15公里到咧，15% 到嘅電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到㗎啦。咁但係而家時間尚早啊嘛，咁所以我一陣間咧就會落去呢一個地方嘅 downtown 嗰度，大約9公里左右度咧就有啲慢衝嘅，有1-2支嘅慢衝。咁我就打算喺嗰度咧就衝翻1個鐘頭啦，咁然後去揾嘢食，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咁咧先再睇下去酒店附近嗰度咧睇下有啲咩玩啦。冇特別嘅行程啊，因為今日嘅行程咧就係得呢一個啫，非常非常非常之靚啊！希望今次嘅介紹大家都中意啦，如果中意嘅話咧，俾個 like 留言俾我，咁就繼續咧去揾唔同嘅地方俾大家。落翻嚟停車場，大家可以見到日光嘅時候咧，停車場其實都幾對版嘅。呢集到呢度為止啦，下一集繼續3日2夜，電車帶住慢衝可以去到幾遠呢？我哋將會攻克海拔1900米以上，一腳跨2省嘅一個嘅廣東天路啊！下集見，拜拜。